家係2013年3月8日 Emma 6個月01日。而家係幾多點啊，爸爸9:09。9:09。你睇下呢個肥妹，佢呢瞓到呢嘹嘹聲，有冇聽到嘹嘹聲啊？哇！爸爸幫我哋打燈，你睇下呢位小女孩，肥嘟嘟，個肚腩幾有肉，個塊面幾犀利。我哋安靜聽下佢啲鼻鼾聲啊！佢而家瞓覺唔擘大口喎。